剩翻2隻。加州動員，最後入閘係竹園，全部馬匹準備妥當。嚟到今場賽事，寶馬香港打比大賽2025準備，隨時起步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前面快閘嘅馬呢埋邊位置係平凡騎士啊，中間有白河飛區啊，一起美麗都前啲喎。咁啊出邊位置就係嗰隻加州動員嚟㗎。咁啊大約第5位嘅馬啦，外邊粉紅帽啦就優才啦，中間第6位係球星啊，響入邊紅黑直間衫啊米奇啦，後邊嗰陣啦還笑響內欄咯，響佢出邊藍白環間衫呢，仲有呢隻包裝福星啊，後邊5匹馬啦，有目共賞，響尾5就綠色衫嘅，出邊係但求開心啊，後邊3匹馬分別有桃花開啦，遙遙領先啦，暫時殿後，縮住嚟跑喎，係嗰隻竹園嚟㗎。好啦，過咗呢個呢，就係1400米嘅段柱跑對面直路啦，放頭嘅馬原來係平凡騎士啊，跟住響第2位就加州動員啦，後邊嘅馬有一起美麗啦，內欄第4係白河飛區啊，第5位出邊係優才，中間第6白衫係球星啊，內欄第7位仲有米奇啊，後啲嘅馬啦有包裝福星啦，還笑啦，再後邊嗰5匹馬但求開心，6、3尾4係內欄位置，仲有隻有目共賞啊！後邊3匹馬分別係桃花開、遙遙領先啊，暫時殿後仍然係竹園嚟㗎。好啦，咁啊轉香港體育學院灣啦，前面次序都冇乜特別大嘅喐動，平凡騎士依然係貼欄放啦。第2位就加州動員啦，內欄第3位有白河飛區啊，外邊係一起美麗啊。第5位嘅馬出邊係優才，中間第6位呢仲有球星啊，內欄米奇啊，後邊嘅馬包裝福星還笑啦，後邊5隻但求開心，尾4內欄有目共賞。後邊3匹馬分別係桃花開、遙遙領先，暫時殿後，仍然係竹園嚟㗎。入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透出嘅馬呢都仲係平凡騎士㗎。見到外邊位置一起美麗上緊嚟啊，內欄位置仲有白河飛區，沿住個中檔追有球星，出邊包裝福星，最終竹園嚟緊啦。最後300零米啦，透出嘅馬埋邊位置係白河飛區啊，中間有包裝福星啊，最終衝上嚟係竹園啊。今年打比嘅得主係邊隻？外邊位置係竹園，入邊白河飛區，2匹馬相當接近啊，中間仲有包裝福星啊。今場賽事大家嘅策略都有啲變㗎啦，白河飛區就沿欄慳咗好多位㗎啦，直路上面捐內欄上嚟。中間曾經上過嚟，一度有威脅係包裝福星，今場變招由包尾位置追上嚟，大外檔係竹園，睇下今年嘅打比係邊一匹馬。